好，我係2支班嘅朱新玲。而家夏天嚟到啦，梗係最適合游水噶啦。今日呢，我就帶大家嚟到淺水灣啦。你睇過咩嚟㗎？你睇呢個貝殼，貝殼喎。係啊，好靚啊，白色同啡色㗎。淺水灣呢度又有好多嘢食啦，又有嘢賣啦，真係好多人㗎。嗱，你哋要注意喎，嚟游水嗰陣呢，要注意有紅黃旗先至游得嘅。咁呢，即係代表有救生員當值。你睇下呢度好多餐廳，好多嘢食㗎。呢度好靚㗎，大家有機會嚟都嚟下啦。